點味咁咯。減肥攞換衫啊！俾我停。哦，你快影到阿姨俾阿姨標佢。俾啲阿姨啊，唔係俾阿姨啊，大佬。哇！一滴滴嘅嗰啲汗。嘥肉。係啊，撳咗啦。但係冇執。呢個嘢打爆咗。係。我夾佢夾都係一個乜都爆咯。兩個輪流齊喎。係啊。都唔係輸人嘅開心嘅。體育局提醒市民，運動時間即將結束，離場前請收拾好個人財物並有序離場。O Instituto do Desporto informa que a prática desportiva chegou ao fim. Por favor, deixem o local com calma, levando consigo os vossos bens pessoais. The Sports Bureau would like to inform all that the sports practice section is coming to an end. Please tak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nd leave in orderly manner. 睇氹仔定我冇成績好啦。有冇食住網球會啊？我冇食過啲人係咪？都要買飛喎，有冇多積分啊？好多積分啊！我哋真係食皮奶啊！你老中唔中意㗎？睇你冇乜所謂，佢都係掹衫尾嘅啫嘛。不過我仔唔中唔中意食嘢，都有雞煲食下啦，雞煲食下哎呀！天千拉麵佢都食翻，天千拉麵。我都有單落嚟睇過嘅。因為如果你冇咩購買食就悶啲嘅。我真係買要物資啲嘢。貴喎，但係嗰邊都係咩？我哋都好似睇到啲嘢都貴咯，都貴。不過可能對於佢嚟講就，佢覺得好平㗎。係啊。咪係咯，佢真係覺得好平㗎。你飲下咖啡食早餐都 OK 嘅。我哋福酒正宗嘅三和早餐，唔知邊間，水浸溫泉。嗰間都4星嘅。好細嘅就係咁酒店，佢間都 OK 嘅，都特別。臨走嗰間就3星咯。咁啊，臨走住好啲，臨走唔使住咁好啊。有啊，我有睇啊。都係去行下商場食下嘢咁咯，跟住睇下，食得幾多喎？食多啲咯。其實話好多鹹雜，係咩？全部煎炸炸，因為全部都係壽司啊嘛，都唔係好多咩又去下啲酒檔嗰度感受一下。係啦，居酒屋咯。
跟住又食啲有好似你個仔咩有撐船啦，有撐船，都有都唔知講咩嘅，睇見都唔知真係。你嗰度都睇過晒，我睇過下咯，又唔係話睇過晒喎，啲咁嘅。天神咯，瘋狂食嘢買嘢去天神咯，各個天神。地下街咯，係咯，好多鋪頭咧，多到都睇唔晒。地下街有試下屋台咯，屋台咯，即係頭先講嘅酒去神社因為成日話俾翻讓翻少少位俾人衫都啦。得啦，神社有海港公園啊，2、3分鐘啊。俾翻少少。呢個唔喐得喎，呢個。好啊，呢度咧。佢錄緊咧，OK，夠鐘啦。買咯，呢間仲要嘅標題嘅標題。